咁今次我要同大家介紹就係 Infinite F。好啦，我介紹先。其實呢個呢，佢哋係冇記錯，佢出過首歌。其實呢隻好似係日專嚟，但係呢，佢係有韓文版，所以我買咗韓文版。但係其實我覺得日專靚啲，同埋好多呢個嘅版本。但係你一定會買到窮咯，我覺得。咁你大家估下係邊個呢？咁呢，我就中意 Infinite， 比較中意係呢個優越。或者人哋叫優言啦，跟住之後同埋中意成中，但係咧我今次咁啱咧，因為 Infinite F 就係有呢個 Era 成中咧撐烈啦，跟住我就啱啱收到成中同撐烈啦，我係勁開心呢兩個一定要保存，佢仲要咁嘅樣。好，我打開先，佢有隻 CD 啦，咁入邊有3首歌，就係呢3首，因為韓文嘅關係我唔識㗎，你知道？對焦唔到，係對焦唔到，對焦係對焦唔到。跟住之後咧，我哋咧就打開入邊係點。我份人係比較中意啲陽光啊、復古啊啲風格，咁所以咧都係講一句，我都係中意。咁佢嘅主打歌咧，我就唔記得咗叫咩，但我聽過。佢係第3首係 My Girl， 然後第2首係韓文，我都係唔知。應該第1或者第2首主打歌，係嘛？咁我哋睇下啦。咁我哋呢個入邊係咁樣啦，第2頁就係啦，跟住第3頁咧就係呢個嘅成列啦。哇！真係食死人。跟住呢個就係佢哋3個一齊嘅啦。點解冇成中嘅話？真係冇成中喎呢版。前面嗰排咪揭小咗，咦唔係真係冇成中。跟住之後咧，成中喺度，但係唔知點解成中個人得一張咯。然後就係咁樣啦。呢個風格勁好笑，靚嘅。咁當時我買呢隻 CD 都係要成812，唔使83嘅。我記得係有個 CD 係用呢個風格，佢哋入專係有一個用呢個風格。